今日帶大家去食尖沙咀金域假日酒店非常抵食又好食嘅4日5次套餐。套餐包咗8樣嘢食，580蚊，仲要係全包價。首先帶大家點樣去尖沙咀地鐵站 D1 出口出嚟，轉左一直行，其實就喺 I Square 對面。今次我哋食嘅5次套餐就係酒店裏面嘅龍苑，去到酒店入口搭扶手電梯落1層。落到去向前行，行到尾就會見到龍苑嘅位置。佢呢個中菜廳裝修都充滿中國風，俾人好雅致嘅感覺。始終酒店同普通嘅酒樓格局都好唔同，感覺上更加高級。喺度食嘢嘅人都係比較斯文，平日更加多可能係啲商務客，或者都係啲有閒階級。呢個套餐喺大廳食，大廳都有啲圓台，又有卡位方台，唔同嘅人數嘅配搭，都有適合人數嘅台招呼大家。酒店嘅中菜廳，佢哋啲茶同埋水都會用火慶住，保持溫度，飲嘅時候就唔會凍。佢哋嘅餐前小食都好講究，係烤過嘅腰果，都係比較名貴嘅食材，唔係常見嘅花生，食落都幾香脆。今次點咗普洱茶，啲茶飲落都幾滑，幾有茶味。大家係咪都好心急睇下呢個套餐有啲咩嘢食？而家就同大家揭盅，套餐裏面有精美點心，有燒味，有湯羹，有菜，有炒飯，又有甜品，總共8樣嘢都幾豐富。想訂位嘅就留意我片尾嘅介紹。而家就開始試食，先嚟嘅係3款飲茶必食嘅點心。第一款就晶瑩鮮蝦蝦餃王，每粒蝦餃上面都加咗啲蟹子，賣相都好靚。另一款就係蝦子鮮蝦燒賣，同樣都係大大粒，睇落都好飽滿。呢一款就係野菌素春卷，炸得又金黃又勻勻，即炸出嚟熱辣辣，炸嘅嘢就最好趁熱食，我都急不及待試一試。春卷都好大條，塞滿晒野菌同埋素菜，份量十足。夾春卷嘅時候都聽到好脆嘅聲音。裏面嘅野菌同埋素菜又豐富，調味啱啱好。呢個春卷真係好好食，蝦餃嘅皮都晶瑩夠薄，夾起都唔會散，啲蟹子咬落去就爆開，食落去都多咗一重口感。啲蝦都好多，咬落都好爽彈，又大粒，食一粒等於食2粒。呢個蝦子鮮蝦燒賣用貴價嘅乾蝦子鋪面，呢啲都係高級點心先有。面頭嘅豬肉都好新鮮，好 juicy， 見到都冇咩肥肉。裏面嘅鮮蝦亦都係好爽彈，大大粒，夠晒份量。呢個燒賣嘅質素都非常高。食完咁靚嘅點心，跟住嚟嘅就係燒味，蜜汁叉燒拼燒腩仔。燒腩仔嘅肉睇落都幾靚，啲皮都燒得化皮。叉燒就用梅頭肉嚟燒，識食嘅都知道，梅頭肉嘅叉燒一般都會好好食，價錢都會比較貴。我自己就好鍾意食呢種叉燒，事實上真係不負所望，咬落去又腍又 juicy， 再加上蜜汁燒得有窿邊，夠香口，食落真係好好食。呢個燒腩仔啲肉都好靚，冇咩肥。燒肉嘅皮，佢嘅皮都好脆，俾你哋聽下，咬落去嘅時候有幾咁脆。跟住上嚟嘅係熱騰騰嘅雞蓉粟米羹，每碗都好大碗，熱辣辣，裏面啲料都好足。俾你睇下裏面有幾多雞蓉，
不起成碗都係，夠晒份量。仲有蛋白同埋粟米，蛋白都好多，顏色賣相都好靚。呢個羹嘅味道調得都啱啱好，唔會太鹹或者太淡。呢個羹嘅結度都 OK， 好怕啲羹水汪汪或者結達達。加埋胡椒粉就更加好味。呢個羹算係足料又好食。其實食完個羹都有啲飽，但係午市套餐當然有飯。呢個就係揚州炒飯，個飯都炒得好乾身，炒得都夠鑊氣，啲飯粒粒分明，啲蝦都夠大隻又爽。雖然係4人套餐，但係佢啲蝦都有6隻，添飯都可以食多隻蝦。仲有幾隻帶子浸時蔬，啲帶子都好大粒，又夠厚。呢個菜苗都好嫩，食完炒飯食返啲菜可以解返啲油膩。食完咁豐富嘅午餐，最後就一道甜品，就係香芒布甸。芒果布甸我就好鍾意食啦，一人一份，用好靚嘅器皿裝住，賣相都好吸引。上台嘅時候都雪得夠凍，睇個布甸嘅質感夠晒彈，奶香夠濃夠滑。芒果都好多，啲芒果又甜，真材實料。布甸整體食落唔會太甜，食落都好清新。呢個甜品為呢個午市套餐畫上完美嘅句號，非常滿足。呢個套餐俾我嘅感覺係價錢平，誠意十足，食材靚，真材實料，整得好食，環境舒適，服務到位。580蚊全包，人均消費145蚊，有8樣食物。呢個價錢自己覺得都相當超值。最緊要佢呢個套餐星期一至日都適用，除咗特別嘅節假日，平時同朋友一齊或者星期6日家庭聚會都可以用相同嘅價錢享用。呢方面嘅吸引力就更加大。購買連結我就放喺留言區。呢個咁抵食嘅套餐供應有限，需要喺佢哋嘅官網預先購買，不設電話預訂或者 walk in。如果你哋想食呢個套餐，超過4個人，多出嚟嘅每個人就加150蚊就可以啦，所以都非常有彈性。網上訂購嘅時候，跟佢嘅指示輸入資料同埋付款，咁就可以噶啦。自己今次試過佢哋嘅午市套餐，覺得佢哋都好有水準。而家酒店嘅中菜廳都做緊啲套餐優惠，有6位同埋12位都係全包。大家有興趣嘅都可以去官網睇下佢哋嘅菜單同埋價錢，睇下啱唔啱食。網上訂購就比 walk in 或者電話預訂有折扣，價錢就更加抵。今次嘅分享到此為止，未訂閱嘅都請大家訂閱。多謝大家收睇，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hare、subscribe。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